今晚我哋就住呢間酒店啦。咁上5樓咧就去 check in 先。上到嚟5樓嘅位置啊！酒店行落嚟咧，就係呢個新商場啦 ，Grand Green Osaka 啦。咁上面就係嗰個溫泉連啦。咁咧，正咧大阪站就喺呢一度啦，好方便嘅其實。咁我哋全部都通過啲商場、天橋咁行返過去大阪站。咁因為3點鐘先 check in 咧，所以晏少少先拍翻啲房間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度咧好方便，因為好多嘢行，有好多個商場。今日咧，我哋中午咧就揀咗食呢個鼎泰豐嘅。點解要食鼎泰豐咧？就係因為佢平過香港咧1截嘅，都幾多下。同埋佢係免茶芥啦，免加1嘅。咁11點到5點咧，就有呢啲 set 食嘅。咁另外咧，睇佢另外一個餐牌啦，大家可以望下，佢係平過香港㗎。香港嗰啲鼎泰豐係好貴。我嗌咗個 set 啦。咁首先咧就嚟咗個小籠包先。咁就嚟咗個蟹肉燴飯啦，呢個係季節限定嘅喺呢度。咁就仲有個海帶湯啦，試下有冇食先。跟住再嚟咗個牛肉麵嘅。最後尾咧嗌咗個芋泥小籠包。今晚就住呢間116號房啦，18樓嘅，入去睇下先。有啲拖鞋啦。呢個係洗手間啦，獨立嘅洗手間。呢個係洗手盤啦。呢個係獨立嘅浴缸啦。咁就係間房啦。咁就間房就係咁啦。咁出邊個景就係咁啦。咁咧又係有咖啡機啦，又係 UCC 嘅茶同埋咖啡啦，有2支水。今晚咧，我哋就喺呢個酒店行過嚟咧，就食呢個 dessert 啦。咁咧就喺32番街嘅30樓裏邊咧，就揾咗間英國屋，就揀咗佢嘅護膚士多啤梨，同埋要咗個玫瑰茶，仲落咗個 order 一個朱古力雪糕，好正啊！對住個景，幾好 feel。我哋食咗先啦。
朝早咧就落嚟5樓呢度咧食個早餐啦。咁今朝早咧，我哋就食酒店嗰個早餐嘅。主要原因咧就係我哋想試下佢呢一個嘅 special offer 啦，有2隻揀嘅。咁咧我哋就揀呢一隻。咁另外咧，佢仲有一個嘅半自助嘅buffet咁樣，自己出去攞嘢嘅。咁我哋落咗order先，首先。出嚟攞嘢食啦，睇下有啲咩食先。佢呢度咧嘅特色咧就係有即沖個咖啡嘅，咁佢就會拉埋花添嘅。佢就有3種 coffee 啊。咁我哋攞晒啲嘢翻嚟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潘尼蛋啦，佢有三文魚喺裏邊嘅，夾住啲 cream 啦。咁另外咧就出去攞咗啲半自助嘅嘢食啦。跟住咧就攞咗杯 cappuccino， 一個 latte。就係開燈煮嗰啲嘢啦，呢啲全是炸嘅。咁我哋食嘢先啦。